咧係朝頭早嘅9:09左右啦，就嚟10點。最近大部分時間咧都係留喺屋企啦，所以就多咗時間喺屋企度煮嘢食。今日想同大家少少咁樣分享呢，我最近成日喺屋企整嘅早餐，因為我都已經好肚餓啦，所以依家開始整啦。因為我中意咧食飛咗邊嘅多士，所以我就買咗啲飛邊嘅包。然之後呢，就係我超級中意嘅呢一個蒜蓉醬。依家咧就要放入焗爐嗰度焗啦，因為咧個蛋要流心咁樣啦，個面頭咧一定會焗得燶啲嘅，但係咧因為下邊嗰層其實唔係焗得好燶啦，跟住上面呢一層咧係比較脆嘅咧，咁就係超級好食。